我今日講翻Alpha Robot V6嘅版本嘅新玩法啦，無限止形，好似好勁咁啊，係咪啊？咁我哋 Alpha Robot 叫做出咗，由2月開始出啦，都玩咗差唔多2個幾3個月啦。咁大家都有俾好多嘅 feedback 我啦，咁就我會將從中嘅裏邊嘅一啲唔同嘅優點同缺點啦，就想再優化佢，咁就所以又改咗今日嘅版本啦。咁以前嗰個版本咧，其實就等於我哋以前手炒嘅時候見到 group 裏邊有 signal，然後落單咁樣去可能係 mode 2啊或者 mode 1咁樣去推進或者硬指型咁樣TP1就停或者 TP2又停咁樣啦。咁我都觀察咗一段時間，其實咧我哋嘅 signal 咧出現嘅時候咧，誒、如果真係 SL 嗰啲就冇得講啦，即係你點樣推都冇得推嘅，因為就係嗰張單已經係錯咗噶啦嘛。咁啊 SL 嘅位置就冇得講啦。咁如果當 signal 出現嘅時候，係啦，我哋做到 TP 1 2 3 4，其實係20蚊嘅左右嘅價格啦。咁我哋 TP4之後咧，可唔可以繼續去食埋嗰個波段咧？因為我哋係睇 M15嘅嘛，平時如果係 signal 嘅robot 嘅 signal，咁一日有6個 signal 啦，咁樣你會見到，如果呢張單開始轉勢佢做單嘅時候，咁去到1 2 3 4啦，咁其實佢仲有機會上去嘅。以前咧 TP4之後咧就冇辦法再食埋嗰個波段㗎啦。就算好似我哋 S2呢個啦，其實 TP4之後仲有96去到6幾，其實仲有30蚊嘅空間。咁我哋如果貪心地想食埋呢30蚊嘅空間咧，我哋就要開一個叫做無限止形嘅模式啦。咁所以就衍生咗今日V6嘅呢個版本出現啦。係啦，咁以前舊嘅版本，上一個版本嘅 robot 咧，Alpha Robot 咧係咁樣得1 2 3個模式噶嘛。第一就係硬指型，係啦。第二咧就係阻力模式，即係話 TP1 價格去到 TP1之後，如果到唔到 TP2，就會停翻喺 TP1度，只賺咗佢，只選咗佢噶嘛。即係話佢賺到3 至 5蚊嘅波幅。如果佢唔再上嘅話，咁第三個模式咧就叫做第三個模式上一個版本冇嘅。第三個模式咧就係自選點模式，即係話佢唔會理你 TP1 定 TP2定 TP3，總之入位之後，佢就會根據你嘅參數設定去推進你嘅止賺同埋止損咁樣樣。舊有嘅 AR 咧就係得 M1、M2同埋 M5嘅。咁今次呢個版本咧就會加咗 M3 一個叫階梯模式，同埋 M4一個 TP1後嘅追蹤觸發模式。咁係啲咩嚟嘅咧？咁而 M2、M3、M4咧都會加埋一個叫做無限止形嘅一個動作嘅，即係話 M2、M3、M4 當行情成功到達 TP4之後咧，後邊嘅價位你哋就可以再設置你個止盈止損嘅距離，一路去推進。係啦，就係咁樣。咁講翻啦，有啲係新朋友啦，咁我都要輕輕講翻呢5個模式嘅特點啦。好，第一個 M1咧就好純粹地硬指型嘅啫，即係話當行情出咗 signal 到達你嘅 MT5落單之後，第一個到達 TP1，你決定 TP1就 TP1，TP2就 TP2，總之個價到咗你選定嗰個 TP 位置，佢就會停㗎啦，唔會幫你推，未到亦都唔會幫你提早止損。冇嘅，總之就係你決定咗 TP1就 TP1，TP2就 TP2，係啦。呢一個做法基本上我諗係冇人會選呢個，但係我都照擺落去啦。咁佢嘅
勝率咧，咁我都呢排都成日同 AI 對話啦，咁我都將我哋呢啲策略咧俾咗佢啦，佢都分析咗個勝率。其實如果你揀 TP1、2咧，可以個勝率去到65至75嘅，即係我哋而家呢個策略玩法係啦。咁而優點咧就係、你首先就係食咗唔理啦，你揀咗當你揀咗 TP2啦，就係食到 TP2啦，你硬食咗嗰10蚊嘅啦。就唔會有回撤嘅風險啦，或者係會打翻落break even 嘅狀態咁樣樣。咁但係咧就係因為佢冇移動止損嘅機制啦，咁所以咧佢當 TP 反翻轉頭嘅時候，再拉翻上去，咁你就損失咗更多獲利嘅空間，係啦。咁呢個就可以參考下啦。我覺得可以攞嚟做一個大手數分段去混合模式去使用嘅呢個 mode 係啦。咁一陣間講埋點樣可以玩唔同嘅配合玩法。好，咁 mode 2咧就係鎖利模式，即係同舊嘅模式一樣噶啦。就係當行情到達 TP1 之後，如果行到去 TP2嘅，佢就會將止損位擺翻落 TP1。如果個行情去到 TP3，佢就會將個止損位推返落 TP2。其實咧呢個之前咧好多人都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方法嚟嘅，但係我哋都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哋發覺原來 TP1同 TP2之間嘅距離咧係好遠嘅，係啦，5蚊，但係好遙遠，成日都掂唔到。之後咧就回返落 TP1。就停止咗啦，係啦，因為行情係會發上發落噶嘛，咁變咗咧，佢隔一段時間咧又變咗，佢又走上 TP2、3、4咯喎，咁你就會覺得啊，我永遠嘅單就好似只能夠食到 TP1，然後2、3、4或者更遠嘅獲利咧就唔關我哋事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個我都覺得同 Mode 1有啲似嘅，咁就會變咗係一個保本而又可以大比例手數嘅一個模式嚟嘅。咁優點就係佢個利潤可以好快啦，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哋息率一出咧，好快就 TP1 息咗呢個 TP1 嗰個波段先，然後就將其他嘅手數放喺其他嘅 mode 嗰度，可以有一個防守型嘅模式嚟嘅呢個，咁風險就係頭先講咗啦，因為佢 TP1 上翻去 TP2唔到就 TP1 平倉，其實就會好快好容易俾佢強制平咗你張單，就只能夠食到 TP1。好，到 Mode 3啦，Mode 3係一個新嘅模式嚟嘅，係啦，咁呢個叫階梯模式，其實同 Mode 2咧有啲相似嘅，咁相似嘅地方就係佢同樣地去到達 TP1 之後咧，佢就會將個 SL 位放喺你買入嘅位置，即係 break even 嘅地方，係啦，咁就變咗會比 Mode 2咧多咗3至5蚊嘅，俾佢回流動嘅空間，係啦咁樣樣。咁 Mode 3就之後咧，亦都係有一個無限止盈嘅一個動作，即係話佢去到 TP4 之後咧，亦都會啟動佢繼續可以推止賺一個模式啦。咁AI 計出嚟嘅呢個模式嘅勝率咧係50至60%啦。係啦，咁 Mode 2咧，佢嘅勝率係75至85%，原因就係當你到達 TP1咧，已經係叫做佢就已經代表佢已經觸及到個勝率，咁所以 TP2 嘅Mode 2嘅模式咧係勝率係最高嘅，TP1 都係嘅應該係啦，TP1 都係嘅65至70，咁就睇你揀TP1 強制平啊定係 TP4啦，咁 TP4 嘅勝率當然係低啲啦。咁 TP3 嘅勝率咧就會係50至60%。咁點解咧？因為佢雖然係比 Mode 2嗰個防守，佢可以回踩嘅價格比較多、比較大啲咧。因為 TP1 上到去通常5蚊，咁跟住落翻去break even 嘅位置5蚊。
咁如果Mode 2就得5蚊啦，Mode 3就會有10蚊啦。咁變咗有陣時佢真係會去到 TP1之後唔上，又落翻落 TP1，甚至踩過咗去 Big Even 嘅地方，咁就會變咗好多時 Mode 3咧就會直接 Big Even 平咗倉，就變咗冇贏冇輸張單或者輸點差嘅情況，係啦。咁佢嘅優點就係震盪性能力強，係啦，因為佢係一級一級咁上，係啦。咁佢個級數比 Mode 嗰個層級比 Mode 2比較一個闊啲嘅距離，咁所以咧佢嘅優勝嘅地方就係呢樣嘢啦，係啦。咁風險點咧就係必須要突破 TP2先有實質嘅利潤，因為如果佢 TP1過唔到嘅話咧，佢都係 break even 走噶啦。好，第四個毛啦，毛四咧，比較得意嘅，係啦，毛四嘅玩法咧就係、當行情去到 TP1之後咧，佢就唔會再理2、3、4嘅 TP 個點位噶啦，佢就會直接喺 TP1之後喺你設定嘅範圍裏邊，幫你推。如果譬如你係七蚊開始推嘅。咁佢就會計7蚊啦，或者5蚊，即係睇下你嘅設定去到邊度，係啦。咁勝率就係60至70%啦。咁我試咗一段時間啦，係啦。咁我覺得 Mode 4嘅推進力咧，同埋爆炸力係最好嘅。咁頭先俾你哋睇過啦，或者之前俾你哋睇過我回測啊，唔係叫回測啦，即係實測。佢行真實行情嘅時候咧，都係每次都係 Mode 4咧，可以有一個大盈利，係啦，推進 TP4之後再行。有一次好似食咗80蚊波幅都有嘅，係啦，咁就要睇下你 TP1後個 setting 嘅推進點係幾多啦，係啦。咁佢嘅缺點咧就係、都係一樣啦，因為如果佢突破唔到 TP1之後咧，佢個即係突破唔到 TP1啦。第一就係佢會去翻我哋原本出 signal 嗰個 SL 位停啦，係啦。咁如果佢TP1之後咧去唔到你 setting 嗰個設定嗰個點位咧，亦都係做唔到推子彈呢件事嘅。好，最後 Mode 5啦，Mode 5就係我哋舊有嘅 Alpha Robot 都有呢個設定嘅啦，就係、當佢出 signal 嘅時候，你就已經係入位就全部一樣嘅啦，咁佢就唔會計你 TP 1、2、3、4係啦，咁你就會有一個自動點位，即係好似我哋平時一啲 EA 點樣推子彈嘅情況，譬如我揀500。去到開始推嘅，即係佢話我哋5000價位嘅時候入一張 buy 單，我哋去到5005，就佢就會鎖定嗰個推動點啦，由5005開始推，係啦，已經鎖定咗個5005噶啦。如果行情上翻繼續上去嘅時候，佢就會一路推啦。而嗰個觸發止損點咧，譬如你係set 3蚊嘅話咧，即係話5003價位回翻落5003，佢會平倉。假設5005之後佢一路上咧，就會5006、5007咁樣一路幫你推，而嗰個止損位咧就會係每200蚊去遞減。咁呢個就係要睇你平時對黃金嗰個波動嗰個setting 啱唔啱啦。我通常就 set 500、300、400、200咁樣，係啦。我幫我瞄咗聲佢啊。咁所以就唔同嘅模式有唔同嘅好處同埋唔同嘅壞處啦，咁就睇下大家自行去決定，係啦。咁我諗冇乜人會玩，即係如果有5個模式嘅話，你亦都唔會去將個手數分配晒喺一個單一模式裏邊，係啦。咁我都揾 AI 做咗一啲比較，係啦。佢都我同佢傾咗幾日偈之後咧，佢都俾咗個分析我，係啦，Mode 4、Mode 3、Mode 2、Mode 5、Mode 1，佢嘅排名咧同我心目中實測咗一輪，同埋我研究嘅時候
都係得出嘅結果一樣嘅。咁佢認為咧，Mode 四係最好，跟住係 Mode 三、Mode 二、Mode 五、Mode 一係啦。有少少唔同，應該咁講。Mode 二，我覺得第一係 Mode 四，跟住係 Mode 二，跟住 Mode 三，其實差唔多啦。總之 Mode 四我覺得係進攻型係最好，係啦。但係咧就個手數比例可能可以細，即係比例唔好喺一個穩定性嘅 mode，穩定性嘅 mode 可以放大少少，即係 mode 二嗰啲係啦。咁講一講啦，佢就話 mode 四咧就係一個突破單邊嘅時候咧就會發揮嗰個爆炸力係啦，而佢最大嘅傷害咧，咁其實五個 mode 都一樣噶啦，最大傷害就係 SL 啦。如果SL 嘅話，其實冇一個 mode 係可以賺錢嘅，一定噶啦。咁而佢突破咗 TP 一之後咧，佢就已經可以成功保本，之後就可以發揮佢嘅爆炸力。而佢最大嘅損失就係去翻 break even，係啦。咁一陣俾你哋睇咧，有啲單可能好頻密地 break even，好似冇做過嘢咁樣嘅。係啦，咁AI 就話 Mode 3就係穩定嘅收割機喎，係啦，咁都要睇你 Mode 3之後，即係 Big Even 之後，會唔會打 Big Even 啦，同埋之後你嗰個推進嘅模式佢點樣 set 啦？咁 Mode 2唔使特別多講啦，咁因為加咗個無限止盈，係啦，但係我實測咗一段時間咧，Mode 2係好似冇辦法去到 Mode 4嘅。係啦，因為嗰5蚊嘅波幅實在太少啊，係啦，佢好容易由 Mode 3打翻去 Mode 2，佢好難成功由 Mode 4再去到進階一個無限戰嘅狀態。咁但係咧，所以 Mode 2咧，我會形容為你哋可以擺一個放大少少嘅手數擺落去，硬食咗個 TP1先，係啦，咁而將其他手數嘅比例咧放喺其他嘅 mode 度做。咁就可以同時享受唔同 mode 嘅好處。好，咁mode 5都係啦，冇乜特別嘅啦。咁你set 翻一個位去調校翻你嘅止盈同埋推動止盈嘅點啦。係啦，咁我都會做300、500或者400、200、600、300呢三個係最常用嘅。咁但係我又見唔到有邊個係特別出色嘅參數。咁咧就我哋去翻呢度，係啦，咁樣樣。咁 Mode 一都係啦，唔使講啦。咁就同 Mode 一同 Mode 二比較接近，但係 Mode 二可以再推進嘅話咧，就可以再進取少少，係啦。咁如果本金足夠，可以行晒5個 Mode 嘅，當然係最好，係啦。咁先講講兩樣嘢啦。第一就係你哋嘅本金，係啦，你哋嘅本金，你哋記唔記得AlphaRobo 開始嘅時候，我話幾多錢本金可以做到幾多嘅手數比例？有冇人記得啊？1000蚊0.03係啦，呢個正常比例啦。咁樣我再拆細啲，有啲人比較保守啲嘅，1000蚊可以行0.01啦，係啦，或者500蚊行0.01啦。咁但係0.01呢個手數嘅話，就唔可以玩咩 Mode 2加 Mode 3加 Mode 4呢啲就冇得玩㗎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個倉位係比較細嘅時候咧，就只能夠選擇一個模式去做。咁如果你得1000蚊本金嘅話咧，我直接開啦，而家一陣間 setting 嗰度先搞啦。係啦，咁因為呢個新版本咧，都係自己嘅倉嚟試啦。咁呢個係本身1000蚊嘅倉嚟嘅，$1000嘅倉嚟嘅。咁用咗，因為都係依一個禮拜多啲，咁先至有呢個版本出現。因為一直都推唔到無限止盈啊，咁就搞咗好耐。咁呢個1000蚊倉咧，我好保守地行咗兩個 mode，一個就係0.01嘅 mode 2。同埋 Mode 4
係啦，咁佢呢個禮拜就 run 咗93蚊美金出嚟，係啦，咁大家都記得今個禮拜都係有止損嘅嘛，係啦，咁佢照有止損嘅，係啦，照有Big Even 自己走咗去嘅 Mo 四嗰啲，係啦，咁就咁樣行咗一個星期，係啦，咁如果止損嗰啲就真係冇計，係啦，就真係搞唔掂，係啦，咁如果今個禮拜尾都叫行得順嘅，咁就做到呢個狀況啦。好，咁咧就再睇一睇啦。咁所以如果你哋比較本金有限嘅咧，就可以參考頭先呢個倉其實大師兄嘅，係啦。咁我就偷錄咗佢俾大家睇。咁另外咧，跟住就如果本金比較充裕啦，我覺得起碼兩三千蚊以上先好做多過兩個毛啦。咁就我覺得最好嘅組合咧就會係毛二三四，係啦。如果你要一嘅話咧，就唔好要二啦。係啦，要一嘅話就唔好要二啦。咁如果要毛五嘅話咧，你就要好清楚個波動行情點樣去set 你嗰個啟動點同埋止損點。係啦，咁我覺得最容易玩就係二三四啦。咁你會可以 set 一個3000蚊本金 M 二嘅即係 Mo two 嘅行大少手數，係啦。行大小手數，咁然後咧，聽唔聽到啊？聽到啊，係啦，模擬行大小手數，佢食咗 TP 一先最少，跟住模三係啦，模三成日都逼 even 嘅，係啦，咁所以可以細少少啦，唔好理佢啦。咁模四咧就行翻進取少少，0.02咁樣行法。咁咧就另外我都做咗一個2000零蚊嘅真倉啦，咁都係行呢個禮拜啦，係啦，咁最終佢 run 咗呢個禮拜 run 咗300幾蚊嘅利潤出嚟啦，咁中間亦都有止損嘅情況，咁佢就成日到逼 even 啊，咁樣就成日打走咗咁樣樣，係啦，咁就咁樣行。啱啱今日晏晝先錄俾你哋。好，咁咧就係咁嘅狀態啦。咁所以如果你有大小嘅本金咧，就可以好好分配你哋嘅手數點樣去配合翻行唔同嘅毛啦，就係咁樣進行啦。咁之後而家咧講到呢度有冇問題？如果冇咧，我就講 setting 係啦，因為每一個毛咧 setting 都有少少技巧。好，冇問題咧，我就打開翻。我而家行緊試緊幾個唔同 mode 嘅一個 demo 倉俾大家睇啦。咁呢個咧就係我行四個唔同 mode，一二三四我都行嘅，係啦。咁你會見到今日啦，佢啱啱我哋 S3嗰張單啦。係啦，呢個就可以推咗30蚊出嚟啦，即係由入位到TP 嘅時間。咁我哋睇下佢個 setting 係乜嘢咯喎？唉，好難睇添，點樣睇咧？係啦，我哋打翻開佢個圖啊，係呢個啦。咁呢個嘅 setting 咧，我就會係第一，新信號舊單是否平倉？咁呢個無論你咩毛咧都要決定㗎啦。第一件事，即係話假設你 S1做咗單之後，咁你未去到 TP，但係又未去到 SL 嘅情況，有啲單咁可能 TP 一咗之後，佢仲浮緊㗎嘛，係咪？咁佢仲浮緊，浮盈緊又好，浮虧緊都好，咁佢又出 S2咯喎，咁你當中在場嘅單，你決定先走啊，定係唔走？咁如果你決定走嘅話咧，就 true
新信號舊單是否平倉，你揀 True。咁我通常咧我都揀 False，我咪由佢行咯。其實我都講嗰句啦，Alpha Robot 係幫你哋免卻咗入單嗰個煩惱，係啦。至於平倉嘅時候咧，你其實可以隨時手動自己解決佢㗎，其實唔一定要由得佢。望一望啊，其實佢都係做緊 S 一個方向啊，我可以保留住佢定係點？我中意自己決定嘅，係啦，咁就隨你哋啦。咁第二樣啦，就係跟單止盈嘅模式，係啦。如果咧你無論咩模式都好啦，因為我哋有5個模式啊嘛，我哋有5個模式嘅時候。我哋都係期望佢去到 TP4之後再有事情發生嘅嘛，咁所以咧，無論你咩模咧，都選擇 TP4，係啦。如果你揀咗 TP1咧，佢就唔會識幫你退㗎啦，佢就會 TP1幫你停止運作㗎啦。咁第二隻手數啦，就講跟翻我頭先講嘅手數比例去決定做呢件事。如果你混合模式，就留意翻你哋點樣配置嗰啲手數，自己搞清楚，係啦咁樣。咁 Magic Number 係啲咩咧？因為我哋用緊同一個貨幣去做同一個策略。係啦，但係我哋嘅TP 位置決定唔同，咁你要俾 EA 去認清你呢張單係做緊邊一個模式嘅事情咧，咁所以你就要改一個唔同嘅 number，改咩都得嘅，冇所謂嘅。即係假設咧，我因為我自己好認啲啦，所以我 Mode 1嘅所有嘅 Magic Number 我都改一個1字頭嘅 magic number 喺度嘅，一個位、2個位、3個位、4個位自己決定，係啦，隨便打。總之就嗰張單，如果係 Mode 1嘅，你就改翻一個 number。總之唔同 Mode 改唔同嘅 number，等 EA 認到嗰張單係要行咩 Mode 嘅啫。係啦，咁所以我習慣咧，就如果我呢張單係行 Mode 4嘅，我就會打嗰個 magic number 係444咁樣啦。咁之後啦，咁就止盈嘅模式，咁呢個係 Mode 4嘅模式，就要揀翻比例模式啦。因為比例模式之後咧，即係話突破咗 TP1之後，每一張升幾多停幾多，有一個分母去計算嘅。咁而呢一張3000蚊，即係賺咗30蚊價位嘅單咧，佢就係呢個模式。呢個模式1000分母1000嘅單位，然後分母係1，即係話當 TP1之後，佢去到10蚊嘅金價，佢就會去幫你推進。而分母即係話佢唔會幫你斬開一半嘅，係啦。總之每升10蚊，佢就幫你推一次。如果佢唔升到10蚊咧，佢翻轉頭咧，佢就會喺 TP1平啦。如果佢繼續推嘅話，即係話呢個咧應該係推咗2次。咁佢4571開始做 buy 嘛，咁佢就會係第一次推咧就係4581，跟住4591。咁而家佢平倉係4601，即係推咗三次咁樣。但係01之後咧，佢就再上唔到去，咁所以佢就會喺01就平咗倉啦，就係咁樣。呢個理唔理解到啊？會唔會好複雜啊？好，咁如果 Mode 5嗰個狀態咧，就你唔係 Mode 5咧，就唔使去再搞佢啦。咁最後呢個詳細 lock 嗰個咧都唔使搞佢 default 走開就得噶啦。好，咁就係咁啦。Mode 4呢個狀況，咁我又講翻轉頭咯。Mode 4呢個狀況啦，咁 Mode 1咧，我通常咧就會係啦。Mode 1就我會做一個好細嘅手數，然後因為我呢個咧係1、2、3、4個模式都做噶嘛。其實 Mode 5我都有做喎，唔知點解停咗我，咁我冇理佢啦。即係如果你行晒1、2、3、4嘅話咧，你
第一嗰個咧，我會做得細啲，因為我期望佢呢個可以食到去 TP4，我就唔推有鬼佢噶啦。咁下邊嗰啲嘢就全部都唔使 set 噶啦，淨係改翻呢個冇日同埋無限止盈，就因為佢冇噶嘛，咁就 force 咗佢。咁下邊全部都唔使改噶啦。咁毛二啦，就係我哋平時玩開嗰個啦。咁你見佢毛二嘅成績都係通常就係 TP1多啲咁樣咯，係啦，TP1多啲，TP1多啲咁樣咯，係啦。咁就其實我哋玩咗咁耐，毛二都大概知道佢個獲利能力啦，係啦。咁毛二咧就係應該呢個。係啦，毛二我又係改翻 magic number 係有個二字頭，等我自己認啦。咁上邊一樣啦。咁毛二我會做翻大少少手數。咁呢度改翻鎖利模式啦，第二個啦。係啦，咁你記住佢要開翻無限止盈嘅呢個 true 嘅，係啦，因為期望佢可以 TP4之後再推。咁呢個咧我就教得好細。咁第一佢真係從來都未試過去到 TP4之後再推啊嘛，咁所以我就冇特別改，冇特別改佢啦，係啦，就係咁。跟住毛三嗰個。嗱，毛三其實同毛二嗰個成績係差不多，甚至係 big even 就完咗件事嘅，係啦。毛三好多時都係毛二同毛三有啲相似啦，咁就會好多時都係咁樣樣，係啦，就係咁嘅狀況。好，呢個毛三啦，上邊啲嘢都係一樣咁 set，咁呢度就改翻階梯模式啦。咁呢個我推咧，我就選擇咗止盈之後咧，同毛四一樣，都係1000之後再1蚊，分母係1咁樣推嘅，咁樣樣。咁咪再睇埋其他，係啦，呢個就係因為佢係毛四，係啦，呢個係好勁嘅呢個。呢個 demo 倉咧，我係由我一收到呢個新版本推得喐嗰個版本之後咧，我就全毛四行嘅。由第一日10000蚊倉咧，而家已經滾到去7萬8萬啦，係啦，咁樣。因為咧，我忍唔住啊，我呢啲好想平鬼咗佢，因為我見佢推得太多，我都好想平鬼咗佢咁樣樣啦。咁跟住咧就由27號開始行啦。咁佢好多時，如果佢行唔到毛四咧，佢就 big even 咁樣走，big even 咁走，好多單都會。但係咧，佢一有一個爆發力咧，佢就嚟料噶啦，佢就嚟料。係啦，咁我全藍嘅，咁啱佢呢幾日開機都冇止損啦，咁所以就有呢個狀況啦。咁樣咯，咁就會可以好容易翻倍嘅模式。咁我都因為佢一個倉行咗4個 setting 都係毛四啊嘛。咁咧佢唔同毛咧，呢個我揀咗係800分母單位啦，跟住分母係1啦，即係話800之後咧就每800推一次。咁如果咧你哋 set 個分母係2嘅話咧，即係佢由800開始推進，落翻一半咧就400開始止損位，係啦。咁我又覺得你哋自己決定啦。咁我就通常就都係881、781同埋1100或者1200咁去做嘅。係啦，咁呢個44545呢個成績係點咧？呢個係 big even 啦，呢個44545係啦，呢個800蚊呢個比例就係得3200啊，即係推咗2次啊。咁跟住咧就冇啊，44545都係 big even 啦，就係咁。咁咧就睇埋其他嗰啲。呢個就15對2，即係咧再要去到15蚊先至開始推，再大啲。
係啦，即係俾佢個空間再大啲，咁樣去推嘅。係啦，呢個係4424，呢個應該我自己評位咗佢。係啊，因為我實質就忍唔住佢盈利太多，我評位咗佢。係啦，就係咁樣樣。睇下先啊，呢個2000對1咁樣樣。係啦，我覺得起碼七八對一，我試過係幾好。跟住就係1100或者1200呢兩個比例咯。係啦，咁呢個4414係都係一樣，都係我忍唔住評位咗，就係咁。咁而家仲有3張喺度嘅，咁就由得佢繼續自己推啦。咁就睇下佢推到咩情況，再報告俾大家聽。咁呢個毛3啦，成個倉都係毛3嘅，係啦，成個倉都係毛3嘅成績就睇下先。都有好嘅，係啦，都有啲食到10蚊之後嘅，係啦，但係 average 嚟講都係同 MO2 差唔多咯，我覺得係啦。咁呢個就全行 MO5，亦都係我覺得可能我調教個手數都唔係咁太特別得好啦，咁所以佢嘅情況都係冇MO4咁強勁咯。我覺得MO4係我最中意嘅 MO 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翻到去有嗰個本金比較足夠，或者係冇本金嘅，都1000蚊都行兩個MO 0.01咁樣行，一個2，一個4，係啦。咁4我建議嘅參數咧就係你哋可以試781、881。同埋1100同埋1200，咁你哋就自己決定用邊個。咁如果保守就781咯，係啦，就係咁。咁單位越大嘅話咧，佢嗰個抗反回撤嘅能力就越高，就可以推得越遠，係啦，咁樣。成個 ARA V6咧就係咁嘅狀況，咁用咗唔同毛去配搭咧，我相信第一可以鎖定最穩定嘅毛一嘅利潤啦，跟住第二個毛咧就俾佢自己放飛去行，最差嘅情況就係 break even 咯，咁樣樣好冇？好，咁咧就成個 AR 就講完啦。咁聽唔明嗰啲再聽錄影，錄影都聽唔明嘅話咧，就上嚟實體1對1手把手捉住你去做，咁就唔到你唔識噶啦。係啦，咁希望今次嘅版本咧就唔使再改，係啦，咁就大家輕輕鬆鬆攞住個 AR 賺錢就好啦，係啦，咁然後咧再之後我嘅任務就係將 Golden Egg 咧就改成金手指2.0嘅版本俾埋你哋，係啦，咁就希望 AR 生生性性，咁你哋呢個 run 得好咧，咁我就唔使再去處理佢，咁啊 Golden Egg 咧就會進化到金手指2.0嗰樣嘢，係啦，因為金手指2.0係加咗 Golden Chain 落去噶嘛，係啦，咁佢行15一個鐘咧，其實我哋都睇過佢嗰啲入位出位都好 OK 噶嘛，咁你哋又係要自動噶啦，咁樣就將其實Golden Egg 原始嘅策略就係金手指啦嘛，咁其實而家就係加咗 Golden Chain 落去，俾埋入位出位你哋噶啦嘛，咁所以就會將佢擺埋落新版嘅 Golden Egg 嗰度啦，咁樣樣，咁嚟緊希望 Golden Egg 嘅再升級版就會喺6月前啦，好冇？係啦，俾埋你哋啦。係啦，就係咁，咁就希望就完成咗我今年嘅任務啦，呢兩樣嘢。咁咧就講完 EA 嘅嘢啦，咁就講緊嚟緊我哋又有嘢玩啦。係啦，高巴打交易比賽，咁呢個比賽咧就開大啲先。
個圖靚，係啦。咁咧呢個交易比賽咧係咩玩法咧？就係只有我哋 VIP 入邊嘅人先可以參加嘅啫。咁名額就係30個啦。咁就5月4號星期一就開始㗎啦。咁比賽嘅規則，第一，你係 LX 嘅用戶啦，係啦，應該全部都有㗎啦。咁你哋咧就要喺5月4號時間，即係呢段5月4號到29號之前，入金最低500蚊就可以參與呢個比賽。咁如果參與呢個比賽，我當然會俾個 Google Form 你哋填咗咁樣啦，係啦。咁同上年嘅比賽一樣咧，呢個比賽係計回報率，即係 percentage 嘅，所以唔係本大就等於贏嘅，係啦。咁佢會計你本金嘅 percentage。咁如果你加咗碼成都係會計翻你嘅 percentage 去決定嗰個排名嘅，好冇？係啦。咁今年嘅獎金咧比上年豐富啲。上年冠軍係咪500啊？我唔記得咗。係啦，咁一定係高過上年嘅啦。咁第一名咧就會有800蚊美金啦，第二名就有500蚊啦，季軍就有300蚊啦。為期係5月4號到5月29號呢24日嘅比賽，即係4個星期嘅比賽，係啦。咁最高 percentage 嗰位咧就會成為冠軍，係啦。咁而每週咧亦都有一個冠軍嘅，即係假設第一週August 贏咗嘅，佢就會派200蚊獎金美金俾你，係啦。咁如果下週咧August 又贏喎，咁你就冇噶啦，就會留俾第二個。係啦，因為唔想有一個壟斷嘅行為，但係你仍然可以保留冠軍嗰個獎項嘅，好冇？係啦，就係咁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個鼓勵性嘅獎啦，就叫做冇輸獎，即係話當你入金嘅時候，你冇輸冇贏，係啦，你個價格，你個本金冇低過你入金嘅金額咧，咁你就已經有呢個25蚊美金嘅獎勵㗎啦，係啦。咁記住啦，有一個手數要求嘅，咁就大家注意下啦。第一就係你呢個月內咧，一定要炒到5手，你先可以有一個排名啦，係啦。咁其實5手即係等於一個星期1.2幾手嘅，好容易嘅。咁你話我可唔可以擺 robot 落去啊？咁樣你呢啲就唔使話俾我聽嘅，我唔會知，我亦都唔會聽，我唔想聽呢樣嘢嘅。可唔可以咧？我都未講，嘢已經問我可唔可以，係啦，就係咁啦。咁跟住咧，唔好話俾我聽，係啦，你擺咩 EA 落去，你都唔好話俾我聽，我唔會聽嘅。OK，用你哋自己嘅方法，係啦。咁跟住就係冇輸獎啦，冇輸獎呢個講完啦。咁最後咧，如果大家對比賽都冇乜興趣，又或者未有信心嘅，都有一個獎勵嘅，就係話如果喺呢段期間咧，你哋入金有5000蚊美金以上咧，佢都會送翻一個100蚊美金嘅 bonus 俾你嘅。咁呢個入金獎咧，係同時你亦都係參賽，亦都可以有呢個入金獎嘅，即係話你可以贏800蚊美金，亦都可以同時有嗰個100蚊嘅 bonus 嘅。咁呢個就名額係得10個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就大家記住，手數都係有要求有5手嘅，咁就大家可以按定嘅時間去做你哋成為呢個高巴打專業交易員嘅方向啦，好冇？咁咧上年Smith 贏咗冠軍啦，都係好似差唔多100% 嘅回報。我睇翻喺 group 嗰度公佈翻啦，佢哋都好鬼犀利嘅，係啦。咁所以就可以練習你哋嘅交易技巧啦，同埋互相學習啦，亦都係控制下你哋嘅交易情緒，去推動你哋嘅交易嘅一個動力。好冇？咁如果比賽咧，今日我夜啲出埋個 Google Form 俾你哋去參加，其實你哋都冇咩嘢輸，當係一個鼓勵啦。係咁咧，今日成個 Zoom 咧就講晒 AR 啦，同埋呢個交易比賽
係啦，咁 AR 嗰個咧就我同時今晚都會放埋個 Google Form，你哋星期一前又放晒俾你哋，好冇？好冇？好冇？係啦，咁樣樣。如果冇問題，今晚嘅 Zoom 就完結啦。